時代同行，為生命喝彩，恩典時刻心靈在線。好，歡迎各位聽眾朋友咧嚟到我哋今日恩典時刻心靈在線嘅節目啦。咁今日咧我哋有3個主持人喺度，咁啊包括有我飛翔啦，仲有我丁香啦，同埋我花生。係啊，咁啊呢個組合咧就一個好新嘅主持啦，花生啦，即係一個比較耐啲冇見，就係丁香。係啊，呢排去咗邊度啊？搞咩啊？我而家轉咗去堅尼地城度翻工啊，即係有啲新嘅工作比較忙碌啲。新嘅工作係啊。咁啊，花生就係我哋嘅新嘅主持啦。大家好。你係咪都係第一次做節目啊？係啊，冇錯啊。咁可能要介紹下你俾大家認識下喎。要介紹一個名先啦。點解叫花生啊？咁啊，大家唔好誤會啊！我唔係中意食花生，所以叫花生嘅。係啊，其實純粹係因為我中意史努比咁啊，裏邊有呢個花生漫畫啦。咁所以咧，靈機一閃就不如就叫花生啦，都幾得意個名。係啦。咁啊，都歡迎阿花生加入我哋恩典時刻嘅團隊啦。謝謝。頭先你講開中意嗰個花生漫畫，即係嗰個公仔人物啦。咁你有冇中意而家最比較多人喜歡嘅一個公仔咧？你講邊隻先？近排好多新興公仔喎。嗰個嗱 Bubu 啦，唔怕開埋名啦。你有冇啊？非常有。係，好難買，超級難買，好想要，係啊，好熱門嚟嘅。好熱門係咪啊？丁香都有冇翻一隻咁樣啊？我冇啊，都冇係咪啊？我好少儲呢啲公仔嘅，自己就係啊。咁啊，因為點解咁講咧？因為好多無論係大朋友、小朋友，其實都話都中意咁樣。咁究竟點解會有呢個嘅情況現象嘅咧？都係啲玩具啫咁樣。咁我又諗翻起原來其實無論大人啦、小朋友啦，其實都中意玩嘅，係啦。咁我諗大家我諗有唔同嘅年代都有唔同嘅玩意啦咁樣，咁但係即係最終歸根究底，其實玩呢樣嘢咧，遊戲呢樣嘢咧，對我哋嚟講其實都係重要嘅。咁譬如小朋友有小朋友玩嘅嘢啦，我哋大人有大人中意玩嘅嘢，甚至乎即係老人家長者都有佢哋中意玩嘅嘢嚇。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呢一集咧講啲咩話題咧？我想講下同啲玩嘅有關嘅嘢。咁玩又好開心啦。咁譬如話頭先講話打麻雀都唔係3個人打啦，要4個人打噶嘛。咁今日咧我哋有4個人嘅其實。咁我都介紹下我哋今日嘅嘉賓先，係啦。咁4個人先夠腳噶嘛，係咪？咁我哋今日咧就請咗呢一位好特別嘅嘉賓。咁佢同玩咧都有好多關係嘅，因為佢係做開邊個嘅行業嘅咧？佢係一位幼稚園嘅校長嚟嘅。咁點解我哋請幼稚園校長嚟今日我哋嘅題目咧？因為就正正係分享下喺幼稚園裏面小朋友點樣玩，而又玩得開心，而玩得開心之餘咧又有嘢學嘅。咁有好多時候我哋都成日都講話你掛住玩啊咁樣，勤有功戲無益啊咁樣，咁但係咧今日我哋透過呢位嘉賓咧，可以分享下原來玩咧好多嘢都係可以好正面嘅。咁不如我哋介紹我哋今日嘅嘉賓出場啦。咁我哋今日邀請咗嚟自基督教香港崇真會安眾幼稚園嘅謝亞文校長嚟到當中。咁不如謝校長同大家打招呼啊！大家好，係我係謝校長，係啊，謝校長歡迎你嚟到我哋當中。咁不如謝校長你都介紹一下你哋學校安眾幼稚園啦。咁頭先我哋講咗啦，我哋好多嘢都係玩咁樣噶嘛。咁其實喺幼稚園或者係你安眾幼稚園裏面咧，係咪好多嘢玩，好好玩啊？定係點樣嘅咧？正如頭先非常講啦，就係大人小朋友都中意玩。其實我自己作為校長，我自己都好中意玩嘅。係啦，現時嘅公仔咧，我都中意嘅。你都係中意嗱 Bubu 嘅。嗱 Bubu 我都有2隻嘅。係啦，咁咧就我諗都要貼近下而家唔同嘅人啦，佢哋中意嘅嘢啦。咁特別我喺幼稚園工作，咁都係要好清楚知道其實小朋友中意啲乜嘢。咁其實小朋友嘅天性咧就係中意玩，係啦。咁中意玩，咁點樣可以令到小朋友可以喺遊戲中學習咧？咁樣咁喺安眾幼稚園啦，其實我哋都係以一個遊戲嘅環境咧，係啦，讓小朋友去學習嘅。咁所以咧喺學校咧嗰個環境設計啊、佈置咧，都係以一個樂園咁樣嘅形式咧，讓到小朋友入到嚟，係啦，就可以好似喺一個充滿唔同嘅活動嘅世界、唔同活動嘅樂園裏邊咧，可以學習嘅。咁學校咧就有7大樂園，係啦，咁咧就7個主題嘅樂園，係啦。咁而樂園裏面，即係頭先講7個主題有唔同嘅主題啦，例如有建構樂園啦、動感樂園啦、音樂樂園啦、創作樂園啦、探索樂園啦、童遊樂園啦，同埋知識樂園。咁佢哋入到去唔同嘅樂園裏邊咧，透過
真係透過玩係啦，可以有唔同嘅學習，係涉獵到我哋喺教育局咧對教育局嗰個幼稚園課程指引裏面嗰6大範疇裏面，咁透過遊戲裏面咧，可以讓小朋友好多唔同體驗同唔同學習嘅。哦，咁啊，聽阿謝校長咁講，咁喺即係你哋安眾幼稚園返學都好開心喎，應該。咁係咪又好似唔使上堂定點樣嘅咧？咁啱啱聽定係齋玩完就放學啦，定點樣㗎？其實咧喺學校嘅活動形式咧可以有好多嘅，咁啊有啲嘅分組嘅學習活動啦，咁亦都有自由遊戲嘅時間。咁頭先講啦，去邊樂園裏面嘅設計咧，就係讓小朋友喺自由遊戲嘅活動時間裏邊咧，可以小朋友去自由選擇有唔同嘅活動嘅，即係喺嗰個樂園裏面，佢可以去操作唔同嘅玩具教材啦，甚至我哋都提供咗好多一啲低結構性嘅物料，或者係一啲鬆散嘅物料咧，讓小朋友有好多建構嘅。即係佢都有翻一啲正常翻學要學嘢嘅時間，都會有嘅，都有一啲主題區域嗰度探索嘅時間。係因為咧，其實頭先所講嗰講嗰啲樂園咧，其實係小朋友喺一啲課堂嘅時間以外咧，佢可以透過玩去鞏固翻佢一啲所學嘅知識同埋技能嘅，係啦。因為咧有陣時可能一般嘅幼稚園咧，可能佢哋會喺一個獨立嘅課室啊，可能呢個係 K1 班嘅課室、K2 班嘅課室或者 K3 班嘅課室，佢主要就喺課室裏面唔同嘅細細角落裏面去進行活動。但係我哋就覺得我哋好想打破嗰個空間個限制，因為尤其是香港嘅學校咧、幼稚園咧，都係空間唔係好大，咁變咗咧，即係小朋友玩嘅時候咧，其實佢有好多嘅空間上面嘅限制。例如佢想創作嘅時候，如果你有一定嘅限制咧，佢就唔能夠創作啲好。佢想創作啲比較大啲嘅嘢咧，就受制於喺空間上面。咁所以我哋就打破咗一啲傳統課室空間嘅限制咧，擴大咗小朋友唔同嘅活動空間，甚至我哋學校門口啊、走廊啊各個位置咧，其實小朋友都可以摸得、玩得、砌得，有唔同嘅建構。咁而令到小朋友咧，即係翻到嚟學校，佢又覺得每一日我翻到嚟，我都可以有唔同嘅嘢，我可以透過玩咧去鞏固翻佢哋一啲所學嘅嘢啦。係咁啊！我就知玩就好多種方法都可以玩噶啦。咁阿花生你都好似有小朋友噶嘛？你平時係咪都有同小朋友玩？咁會唔會好似阿謝校長先咁講啊？有啲唔同嘅玩法定點樣嘅咧？我有空間限制咯，係啊，我同小朋友玩嘅空間都比較多時候都喺翻屋企以內，因為我都係即係在職嘅媽媽啦。咁啊，同佢玩咧，通常我同佢中意砌嘢嘅，係啊，砌積木啊，一啲可塑性大啲嘅遊戲啦，係啊，咁啊，我嗰個係女女嚟嘅，但係咧佢都比較男仔頭啲，係啊，佢隻手會攬住隻公仔嘅，但係就玩緊車，係啦，但係係啊，冇錯，因為佢爸爸係揸車嘅，咁啊唔知有冇啲影響啦，係啊，咁啊中意推下車仔啊，或者中意咧好得意啊，佢中意自己咧攞啲杯麵咧搭高啊，跟住推冧佢咁樣，我都覺得佢幾有幾多杯麵嘅喎，唔係嗰個另一個屋企係娘家啫，唔係我本人屋企，係不過都係屋企嚟嘅。係啦，咁啊都會搭下杯麵啊，砌下積木，好玩嘅，砌下啲設置都好喎。係，我覺得最好玩就睇住佢玩咯。做父母就係睇住佢玩，我都覺得好好玩，因為我冇諗過佢會識得咁樣玩，因為呢個咪自由遊戲咯。係杯麵搭完之後㧬冧佢啊，都係佢自己覺得好開心。係冇錯。咁頭先大家都講咗好多，即係玩啊，同埋我聽到阿謝校長都講好多係叫自由遊戲啦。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即係究竟咩為之係自由遊戲？係咪頭先花生講嗰啲就係啊？定還是好似比較專業少少嘅名嚟嘅喎？定係都唔係㗎，都係好自由咁，你隨便玩就已經 OK？定係點樣嘅咧？校長？係啊，咁頭先花生所講啦，即係屋企一啲嘅素材咧，其實小朋友都探索緊一啲佢哋嘅玩法嘅。咁學校咧，即係俾佢哋嘅一啲嘅物料咧，其實有少少類似嘅喎。其實有啲自然物料嘅素材啊，可能係一啲簡單至可能一啲廁紙筒啊，係啦，甚至可能係一啲唔同質
材質嘅積木啊，等等啊，或者紙盒啊咁樣樣，其實都可以俾小朋友有唔同嘅搭建嘅，係啦。其實咧喺呢啲唔同嘅物料上面咧，更加讓到小朋友咧可以有多一啲嘅創意，係啦，去讓到佢哋咧可以有好多唔同嘅思考。例如頭先阿花生提到啦，都好好啊，即係杯麵盒喎，係啦，係啦，一個杯麵搭高啊，再推冧佢，其實佢都創作緊一啲玩法。咁我哋學校嘅小朋友咧，其實都有啲類似嘅情況，因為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低結構嘅物料咧，俾小朋友嘅時候，佢哋咧就用呢啲物料咧去砌啦，甚至小朋友都可以自己再揾一啲環保嘅素材帶翻嚟咧，佢自己再去有啲嘅建構，而去建構嗰樣嘢出嚟咧，好多時都係小朋友一啲生活經驗啊，或者佢係學習過嘅嘢咧，係透過遊戲，透過呢啲遊戲咧去表達出嚟，係啦，甚至佢會探索例如佢咁樣搭到幾高係會冧落嚟啊，或者點樣先平衡嘅元素嘅喎，真係係啊，咁所以其實遊戲嚟講咧，小朋友中間喺裏面個發揮咧，其實係好大嘅。咁啊，聽阿謝校長講完之後咧，我覺得頭先都好多創意嗰啲發揮啦。咁除咗呢個之外咧，仲有冇其他係透過即係個自由遊戲，小朋友又可以學習到啊、領略到咁樣噶？我諗唔單單係頭先講話學科上嘅知識啦，仲有其他嘅可能成長啊各方面係咪都可以透過頭先我哋所講嗰啲自由遊戲，可以係發掘到或者係學習多啲嘅咧？當然其實好多嘅，即係講遊戲俾對小朋友學習同成長。我諗有其中一樣咧，就係一開頭阿飛翔提到啦，打麻雀4個人一齊打，其實玩都要啦，玩咧好常即係玩咧，即係最初時小朋友由自己玩嘅時候，慢慢地會建立咧就係有其他小朋友咧加入遊戲啊，或者係共同去建構一樣一件事物啦，係啦，過程裏面咧佢哋都會有好多嘅討論啊，或者係有好多嘅調節啊，甚至即係中間有好多互動，從而咧建立咗小朋友咧喺佢哋嗰個社交嘅能力啦、溝通嘅能力啦，甚至解難嘅能力。係，即係社交嗰度我都會明多啲啦。咁開頭真係可能自己玩，咁玩下一齊玩啦咁樣，咁佢哋就會透過玩嘅過程當中就可以互相係接觸多咗啊咁樣。咁但係嗰啲互動係好自然發生，定係有時都要啲老師去推動下，咁定係點樣㗎？校長？我諗兩者都有嘅，係啦。咁但係咧，我哋提倡咧就將嗰件事係自然發生，除非我諗係個別小朋友一啲嘅學習需要啦。咁但係咧，其實我哋見咧小朋友，因為佢哋中意玩啊嘛，係啦。咁佢哋玩嘅過程，最初自己玩嘅時候，佢又留意到，原來隔離個同學仔砌緊另一樣嘢，佢哋又想喺呢件喺中間裏面咧，又想加入一齊，而同學砌緊嗰樣嘢，亦都會接受其他人一齊，佢哋會再擴大佢哋咧，即係去砌嘅嘢啊，或者中間佢哋其實係有好多互動嘅溝通，係啦。咁呢個都係喺遊戲裏面咧，我哋見到小朋友咧，即係喺嗰個社交上邊咧，係會幫佢哋不斷咁樣去提升嘅。但我諗咧，小朋友頭先講好自由遊戲啊嘛，自然發生咁樣咧，咁佢都自然有機會發生一啲爭執啊嗰啲咁樣嘅喎。咁呢啲個自由遊戲要唔要介入，定係都睇一睇個情況先？等佢哋爭執嘅時候點樣處理先，定係點樣嘅咧？我諗老師咧，其實個角色咧，在旁都要觀察一下先，因為其實咧，可能佢有少少爭執，但係其實可能小朋友喺個過程裏面都諗到一啲方法去解決。咁所以咧，老師咧係唔會即時介入，因為老師都觀察睇下，因為最重要就係冇危險性先，係啦。嗰件事其實冇危險咧，其實小朋友都學緊點樣同人相處。即係嗌緊交都冇危險，都可以啊，繼續嗌住先，聽下佢哋講啲咩先啦，係啦。咁即係唔好喐手就 OK 住啦。係咯，其實小朋友都好少喐腳，除非係好細嗰啲咯，好細啱啱翻學嗰啲，可能佢哋K1 啊，或者係即係啱啱翻嚟，佢哋比較自我中心啲，即係只不過個年齡層係細。我女女前排俾人咬啊，仲係2歲階段，仲俾人咬緊啊，因為係我明白校長講嘅年齡階段。係啊，咁喺個年齡階段，咁當然細嗰啲小朋友啦，即係佢哋真係比較自我中心，可能佢動作好快嘅，係啦，咁嗰個就當然老師要係
介入啦，係啦。咁但係如果即係一啲大啲嘅小朋友咧，其實我哋睇到其實小朋友有能力，係啦，我哋都要信任我哋嘅小朋友，俾佢試咯，係啦。或者小朋友其實除非佢哋有啲情況就係佢會叫老師嘅，係啦，佢哋有需要佢都覺得喺呢個情況即係識得求助啦，佢都會求助嘅。咁但係我哋都要讓尊重小朋友喺個過程裏邊，其實我哋要信任佢，有啲嘢係可以處理得到，或者諗方法處理一下，嘗試去處理。咁啊，頭先聽阿校長講啊，原來有唔同年齡都有唔同嘅嘢玩啊，咁可唔可以咧同我哋都分享多少少咧？啊，等啲聽眾就可以按翻自己小朋友嘅階段，又有啲咩可以合適玩啦？咁頭先話譬如高中低班咁個別其實有啲咩嘅嘢可以俾佢哋可以玩啊，學到多啲嘢咁樣㗎？其實咧，我諗我哋提供嘅素材咧，第一樣嘅，其實大致有啲嘢係相若嘅，但係喺唔同年級或者唔同年齡嘅小朋友咧，佢哋嘅玩法咧係有唔同。我諗老師都要明白，或者我諗作為家長都要明白咧，其實小朋友發展係有個進程，係啦，即係佢喺嗰個階段，可能佢例如搭積木，可能佢嘅能力咧，或者佢嘅機能個操作上面，可能假設佢可能搭高搭到唔夠積木，係啦。咁我哋都要接受小朋友佢個進程嚟到呢一度，咁就按住佢個發展咧，即係再逐步等佢讓佢可以有唔同嘅發揮同擴展。高年班咧，其實佢哋嘅發揮係會多啲，咁但係個過程咧，我諗有一點啦，我頭先未提到就係，佢玩完之後咧，其實同佢回顧係好重要，係啦，即係我哋唔係淨係有得小朋友玩嘅，係啦，喺玩嘅過程，老師觀察啦，活動完畢啦，係啦。咁其實小朋友其實都可能砌咗好多唔同嘅物品啊，或者佢唔一定砌，可能佢畫，佢要去加埋畫啊咁樣。咁我哋要俾時間小朋友去表達，我哋先至會理解到其實你砌緊嗰樣嘢係有意思嘅。因為好多時咧，大人咧就你砌緊啲咩啊，畫緊啲乜嘢啊，做緊啲乜嘢啊，甚至我哋有啲家長可能小朋友攞住件作品，放學攞出門口啦，俾個家長就話咩嚟㗎？咁古靈精怪啊！咩嚟㗎？禮手劈咗佢就死火。係啦，呢啲係係啦。咁我哋喺家長會都提家長，即係小朋友佢哋做嗰樣嘢咧，其實有意思嘅。係啦，咁讓小朋友去表達原來我今日其實呢個係車嚟㗎，呢個係一座大廈嚟㗎。雖然個樣唔似係咪？未必好似。係家長可能都唔想象到係車喎。抽象少少。咁呢個可能係幼兒班啊，即係 K1 嘅小朋友會比較常呢啲，或者係低班學期初嘅情況。咁但係除咗佢哋大個啲，佢哋掌握嘅能力高啲咧，佢哋表達嘅嘢啊，或者佢創作嘅嘢咧，個具象程度咧就會越嚟越高啦，係啦。咁所以我哋首先大人好重要一樣嘢就係我哋要接納小朋友佢哋嘅表達啦，我哋要聽佢哋嘅聲音啦，係啦，我哋要尊重佢哋嘅作品啦，係啦。所以其實學校嚟講，小朋友有唔同嘅創作，可能有立體嘅創作，可能有平面嘅創作，有唔同嘅建構，我哋都會用我哋唔同嘅方法咧喺學校展示出嚟，以至到咧小朋友咧可以即係原來我嘅作品係被重視嘅，我做嘅嘢係被老師、被同學重視，甚至我哋都會俾家長睇呢啲係你哋嘅小朋友做㗎，其實佢哋好叻㗎，鼓勵家長都要認同小朋友咯，呢個都係好重要。係咁啊，對小朋友嚟講都係一個鼓勵啊，同埋肯定啦，係啊。咁我原來聽咗謝校長即係喺我哋今日節嘅分享原來玩都原來咁多樣嘢可以令到我哋提升啊，或者學習到。但係最重要就係俾個空間啊，即係俾個空間，就不論係地方上嘅空間啦。好頭先阿花生講自己屋企可能都未夠空間，咁呢個係都其中一個係重點啦。第二個空間就係俾佢哋自由啲去發揮啦，就唔好話咁多介入先，因為好多時候啲家長都好中意即係有啲好指示式噶，俾啲係信息佢哋，你咁樣玩啦，你咁樣玩啦咁樣你咁樣玩錯噶咁樣。咁但係頭先聽阿謝校長咁講，應該玩又冇分對錯噶，係咪啊？冇分對錯，即係冇話玩得啱同玩得錯噶嘛，係咪？其實佢哋都有佢哋嘅諗法啦，同埋好多時咧，其實都係小朋友一啲生活經驗嚟嘅，係啦。咁我諗想補充少少咧，就係空間之外咧，時間都係嘅。我哋都要俾時間小朋友去玩嘅，佢哋都有足夠嘅時間去建構咧，佢先至即係有機會表達到佢所想。
係啊，咁所以咧其實好多即係玩嘅學問咧，即係我哋透過阿謝校長頭先短短嘅分享咧，都學咗啲啦咁樣。咁啊，如果想去再學多少少咧，咁我哋可能要等一等啦。咁我哋下一節翻嚟咧，咁啊再聽下阿謝校長再盡心嘅分享。好，與時代同行，為生命喝彩，恩典時刻，心靈在線。好，歡迎各位聽眾朋友咧，翻嚟我哋恩典時刻心靈在線啦。咁今日好開心啦，我哋有4個主持同埋嘉賓喺當中，包括有我飛翔啦，係啊，仲有丁香啦，係花生，仲有我哋嘅嘉賓安眾幼稚園謝校長，大家好，係啦。咁頭先都第一節都講咗啦，哇，好開心，好好玩嘅，關於一啲係遊戲啊。原來咧喺幼稚園啦嚇，特別係幼稚園啦，好多遊戲咧都可以啟發到小朋友咧好多唔同嘅成長嘅一啲係特質啦，同埋咧俾到好多空間佢哋去發揮嘅。咁啊，我哋今日節咧都係繼續邀請翻謝校長啦，可以再講多少少啦。究竟透過喺學校裏面推行自由遊戲啦，我都知道係安眾幼稚園喺呢方面都比較係出色嘅。咁透過我哋嘅遊戲，點樣可以令到小朋友去有佢哋嘅進步，有佢哋嘅成長呢？又即係相對於一啲傳統嘅一啲學校可能都係喺個課堂上嘅學習，咁有啲咩嘅唔同啊？有啲咩分別啊？咁呢一 part 可以交俾謝校長同大家可以講多少少。好啊，咁喺自由遊戲嚟講咧，其實喺之前一節都有分享啦，時間係好緊要啦。咁所以我哋學校即係每一日咧都提供充足嘅自選活動時間，讓小朋友有呢個自由遊戲啦，係啦。咁即係每一日都有呢個時段嘅，好開心喎，好好喎，係咪？我諗唔係每間學校都咁樣可以安排到嗬。都因為始終而家都係好多家長或者即係可能有落學校都會好着重可能要好多嘅課堂嘅活動，但係其實咧喺教育局咧課程有選課程指引裏邊咧，其實都提到咧就係俾小朋友自選活動咧係需要嘅，係啦，因為喺遊戲裏面咧，其實小朋友可以有好多唔同嘅學習。同埋有好多唔同嘅得着，去無論知識啦、技能啦，甚至去藉住同小朋友去玩啊，遊戲係佢哋要遵守一啲遊戲規則啊等等咧，佢都係要建立緊佢一個良好嘅態度。咁所以咧，即係遊戲對小朋友嚟講咧係相當之重要。係會唔會有啲例子可以分享？有冇啲小朋友即係真係透過你哋個自由遊戲之後咧，佢係有一啲唔同咗啊，或者有啲進步咗嗰啲地方？係我哋睇到咧，即係我哋提供物料擺喺度俾小朋友玩啦，咁樣樣。小朋友玩嘅時候，可能最初時佢都係要探索咧嗰啲低結構嘅物料，例如唔同嘅素材積木啊，或者一啲環保嘅素材等等。佢要探索佢哋嘅特質啦，係啦，質地啊，或者係大細啊、形狀啊、顏色啊等等。喺呢個過程裏面，佢係會通過喺探索啦，咁啊再進行搭建咁樣樣，建構咁樣樣。喺建構過程裏面咧，其實佢有好多概念喺當中係可以建立，例如一啲數據啊等等。咁佢例如佢要攞幾多嚿嘅積木，佢可以砌到佢想砌嘅嘢。砌完能唔能夠平衡啊？會唔會冧啊？係啦，或者可唔可以砌到佢想砌嘅嘢啊？咁我哋學校就有3級啦 ，K1 至 K3 啦。其實我都睇到3級嘅小朋友咧，佢哋喺佢哋嘅自由遊戲，佢哋嘅表達或者佢哋嘅學習咧，係隨住佢哋嘅年齡咧係有唔同嘅。咁不如我講下最細嗰班小朋友啊，係啦，最細嗰班小朋友看住咁細，佢點玩啊？好多時都係自己玩自己嘢嘅啫。咁喺之前嗰節我都有提到佢哋其實透過一路同唔同人嘅相處嘅時候，慢慢去同佢嘅同輩啊嘅朋友仔建立咗關係嘅時候，佢哋真係會一齊去砌嘅。最常砌啲乜嘢咧？就係佢哋生活上好常接觸嘅事物，或者佢哋好中意嘅事物，例如交通工具，砌架車咁樣。係啦，砌車。我最近咧見到小朋友咧就係砌火車。砌火車。咁佢哋需要好多個小朋友一齊，因為佢好長啊。係啦，火車嗰個車卡外形嘅特徵就係長啦，坐到好多人啦。於是佢哋就用一啲好長嘅積木咧，係啦，就砌咗就好長嘅物體啦。跟住又會砌到個車頭同車尾喎。跟住下一步就係點咧？就係佢哋坐晒喺
好搞笑啊！跟住佢哋就哎呀火車開啦，去邊度啊？佢哋就會自己建構佢哋自己嘅遊戲。我哋都睇到啊，其實小朋友喺呢啲遊戲裏面咧，佢哋表達多咗，因為佢要啊，你又上嚟，佢就會同啲朋友就係講啊，你又過嚟，你坐呢度啊，邊個做司機？即係少少似角色扮演咁樣嘅喎，都會有呢個係啊，佢想象搭車去邊度啊？例如去一啲佢哋平時去過嘅地方，咁因為可能阿 A 小朋友講話，例如啊，我去沙田咁樣樣，係啦，阿 B 小朋友聽過去沙田，我都去過啊，係啦，我仲要去邊度？係啦，就會有呢啲咁嘅共鳴啦，係啦。咁慢慢都係啲社交嘅對話咯。社交嘅對話，咁細個嘅小朋友其實已經係透過一啲佢哋砌嘅嘢出嚟，雖然佢砌出嚟看似好簡單，但係其實佢哋好有意思，甚至佢慢慢再建構佢個車廂裏面，再有多啲嘢，或者佢要砌實啲個車廂，令到個車廂唔會散開咁樣，係啦。咁中間佢哋亦都會有一啲調節嘅，呢個都係我哋睇到比較細嘅小朋友咧，佢都可以掌握到一啲嘅遊戲，係啦。而呢啲遊戲係小朋友主導嘅，即係如果冇呢個情景，就可能冇話啊，你又係去嗰度啊，我又係嗰度，可能冇呢啲對話㗎喎。係啊，因為其實嗱有陣時咧，老師如果係太多嘅主導，未必係小朋友想嘅嘢，或者未必小朋友最感興趣嘅嘢，係啦。當然老師都會明白啊，其實小朋友中意啲乜嘢，可以俾啲咩出嚟。但係如果由小朋友主導嘅學習，佢自己喺個過程裏面咧，佢會個印象更加深刻，或者佢嘅思考就會更加多。係啊。咁啊，除咗呢個係最細啦，係咪啊？咁啊，中班又有啲係咪唔同啲嘅咧？中班就能力高啲啦，佢哋砌嘅嘢咧係再比較係再多元化一啲。咁我又分享一個例子，一個好特別嘅例子係我個觀察咧，就係小朋友咧就一齊喺度玩緊積木。如果你唔睇咧，就好似一堆嘢咁樣，係啦。咁小朋友做咗啲咩咧？咁樣咁喺個過程裏面咧，其中有個小朋友咧就將一堆嗰啲海綿積木就集中埋一堆咁樣擺，看似亂糟糟咁樣。跟住咧，佢就攞咗一條長嘅積木揸喺手嗰度，跟住就對住嗰堆亂糟糟嘅，即係看似亂糟糟嘅一啲嘅海綿積木咧，就係咁做一個上下，就好似想咧即係將個長嘅積木插入去嗰個堆積木裏面，就重複咁樣去做。跟住個小朋友咧就同其他小朋友講啦。我咧通緊廁所啊，通渠啊，因為咧廁所塞咗咁樣樣，跟住後尾老師再同呢個小朋友傾偈咧，即係頭先有提過咧，就我哋小朋友玩完都要同小朋友回顧啊嘛，係啦。咁小朋友分享啊，問小朋友啊，頭先點解會即係你會有呢一個即係安排嘅？即係點解你會咁做嘅？係啦，點解你會插入去嗰啲積木裡面咧？佢講話係啊，因為要通渠，廁所塞咗，原因就係屋企。試過有一次廁所塞咗，去見到個即係師傅係啦，喺度咁樣做啦。跟住我哋就睇到啊，佢仍能夠將一啲生活嘅經驗係啦，去展現翻、形象化咗，展現出嚟。而嗰件事咧係成件事成立嘅，因為小朋友講翻出嚟係即係個情景。如果我哋唔俾機會小朋友講係啦，因為我哋佢亦都唔，我哋冇一個廁所嘅情景俾佢做出嚟嘛。但係佢已經用咗一啲物料去做咗出嚟，係再透過表達咧，讓小朋友分享翻哦，原來屋企有呢啲咁嘅經驗，係啦。其實幫助咗佢語言個發展，亦都令到小朋友覺得啊，老師同同學咧都願意聽我分享㗎咁樣。咁啊，即係透過即係呢個玩嘅過程，又可以發掘到佢呢方面嘅即係一啲優點啊！即係我做家長咧，我做家長知道我小朋友咧能夠用即係另一個方式去展現翻呢個畫面咧，我會好開心啊！即刻覺得原來佢嗰個即係創意力同個觀察好好，而佢將嗰樣嘢實踐翻出嚟，好犀利。其實我哋亦都正如頭先阿花生講啦，家長好開心會聽到我哋。亦都因為有呢個觀察咧，因為我哋都
都影低咗啊，亦都將呢個畫面咧讓家長知道原來小朋友咧喺學校有呢個表達，都欣賞小朋友，咁家長的確真係好開心，感受到。就頭先阿花生都講咗，作為家長嘅心聲啦，因為可能有時呢啲片段喺屋企佢又未必會發生到，係啊，即係好似阿謝校長咁講都係學校有咁樣嘅場地啦、情景啦，又有咁多小朋友一齊去互動啦，先至會做到即係呢個嘅效果噶嘛。即係有時將呢樣嘢擺喺屋企又未必係做到咁完善。即係雖然喺屋企都可以做，咁但係玩咁頭先阿謝校長都講啦，要多啲人一齊玩先好玩啫嘛嚇，咁先至做到嗰個社交嗰個互動。即係頭先講嗰個社交嗰個學習都重要咯，係啦。咁最後到高年級咯，阿謝校長啊，高年級有冇啲咩嘅例子可以分享下佢哋透過自由遊戲有個唔同嘅不一樣嘅進步喺度咧？我分享2個例子喺高年級度，因為都令我好印象深刻嘅。咁第一個例子咧，雖然佢係冇咁多人，但係亦都睇到咧小朋友即係將佢所學習過嘅嘢咧，就透過自由遊戲表達出嚟。咁其中一個例子就係我哋喺安眾幼稚園咧，都讓小朋友咧接觸詩藝嘅活動，即係學習醒詩啊、古樂啊咁樣，係啦咁。即係都係當係遊戲一種，定係呢個興趣定係點樣？呢個都係我哋恆常喺體能活動都讓小朋友有呢個學習咁樣。其中一個學習，因為中間有好多動作技能啊，同埋即係要有好多社交嘅合作。即係舞獅啦喎！舞獅犀利喎！幼稚園都舞獅喎。係啊，其實佢哋能力係得嘅，我哋都要信任小朋友能力。係啦，咁小朋友亦都好中意。咁正如頭先所講啦，小朋友好中意舞獅啊，係啦，咁舞獅唔係淨係自己舞獅噶嘛，咁舞獅中間都要有樣配合，就係個鼓樂，係啦，佢哋又聽住啲鼓聲咧，係有唔同嘅節奏啊。咁咧就有一日咧，我哋又見到有一個小朋友啊嘛，佢又請啲小朋友睇佢表演啊嘛。咁原來呢個小朋友咧就利用咗一啲積木啦，佢就建構咗一個鼓。一個大嘅鼓，跟住佢就再用2支棒，跟住咧佢就敲翻阿教練咧平時咧嗰個鼓樂嗰個節奏，係啦，係真係咧完全相同，哇，係啦，咁犀利，係完全相同，係啦，我哋都好開心，喺即係咁老師啦，我啦咁樣甚至學校主任啦，咁樣睇到小朋友，哇，真係將學咗嘅嘢。係啦，佢透過自由遊戲咧，去表達翻出嚟，跟住我哋，哇！原來你識㗎喎，係啦，你原來你仲要係成個節奏係完全掌握得到，係啦，咁我哋就好開心。佢亦都係請人哋睇佢，因為呢個遊戲裏面都要有觀眾啊嘛，遊戲嘅觀眾係啦，遊戲嘅觀眾啊嘛，咁樣有 fans 係啦，咁啊呢個雖然係人少，即係人少啲係去一個比較主角式嘅，但係咧其實透過遊戲咧。俾咗呢個機會去展現佢唔同能力，亦都讓我哋老師甚至家長知道，哇！原來你學咗嘅嘢咧，你係可以表達得翻出嚟嘅。呢個係其中一個例子。即係如果唔係佢砌出嚟，你又唔知佢原來又識啦。佢又唔會走埋個針嗰度打噶嘛。係啊，因為其實我哋當其時係安排小朋友，首先係學咗醒獅個動作先嘅，即係逐步嚟，跟住先至再學鼓樂，因為節奏咧係難啲嘅，係啦。但係小朋友咧未正式學嗰個鼓樂，佢去聽啦，佢主要透過聽啦，同埋佢睇到教練打嗰個，因為嗰個鼓樂嘅節奏咧唔係淨係打鼓面嘅，仲要打鼓邊嘅，係啦。咁邊一下係鼓面，邊一下係鼓邊咧？佢嘅動作咧係察力好好，係